得難聽啲就好嚴肅。我攞4把粗啲嘅遮俾佢，佢就俾翻4把靚嘅遮俾我，就係咁樣嚟嘅。我哋係交換嘅。咁我嗰陣咧就 collect 咗呢塊嘢翻嚟。咁呢塊嘢咧，其實咧就係佢茶餐廳咧裏面咧，其中有一埲牆上面咧嗰個牌嚟。咁咧就係咧，你可以想象下咧，佢咧另外嗰啲位咧就係咧，佢每個位咧就係咁樣吊晒啲嘢喺度，咁樣吊晒喺度。咁就係成埲牆都係呢啲嚟嘅。咁我就成個嘢掹咗落嚟，就捽咗翻嚟。不過我覺得呢一個咧係點解我覺得好特別嘅經歷咧，就係因為咧，我為咗同嗰度啲人熟，同埋我想同佢哋傾偈咧，我係有2個月每一日都去一次。冇 methodology 嘅，純粹我覺得就係天道酬勤啦。7月1號之後咧，第2日7月2號咧，我喺由上環。我7月1號我冇行嘅，但係我7月2號我由中環行到炮台山行咗一次。每一個燈柱我都望咗一次，咁睇下可以執到啲乜咁。咁我就執晒，執咗好多。咁但係之後我每一次有 event 就都有去過。咁就可能我而家就分翻就係邊一日執，我而家用係邊一日執嚟分嘅，即係呢個係啱啱沙田。戴帽啊，黑咗咁多嘅，游水啊你？你好耐冇去當喎。呢條唔係啦，仲睇車。哎呀，睇邊架車？即係你去文華揾佢哋啊？咁所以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我執嘢嗰個唔係 principle 嘅，但係即係我覺得個重視程度，我覺得我係其實重視多啲同嗰個人點樣溝通多過我真係攞到啲乜咯。5蚊一隻，係個新加坡女仔煎俾我。我覺得所有嘅嘢唔係一定要日日勞勞碌碌去做嘢咯，即係可以放慢啲嘅。明白生命去增長知識係重要過去賺錢咯。賺錢其實係一樣消耗緊我哋買嘢咧，係消耗緊我哋一個下一代嘅物資。我哋要 support 翻嘅話，我哋其實係放慢先至可以令到好多嘅資源係可以得到慢慢咁 recycle 循環。太快嘅話，其實係一個浪費。我覺得執呢啲嘢即係當然 item item 係重要，但係你點樣攞到嗰啲 item 係好有技巧嘅，即係你要即係例如話呢間嘢佢就有佢同我講咗我1個月之後執㗎啦。咁你冇得無啦啦最尾嗰時行去同我話呢啲嘢係咪唔要㗎啦？我幫你立上去啦咁樣。即係一個正常嘅人係唔會理㗎嘛。即係你要點樣透過建立嗰個關係，然後建立嗰個互信，從而最後尾佢係肯。即係我嗰日就係即係佢執嗰日咧就係個老細咧就係話你入嚟啦，你見到啲乜嘢咧你想要咧就拆一拆咗佢啦。咁佢係有一個咁樣嘅自由度俾咗我，所以即係我覺得係幾奇妙嘅，因為如果我唔係用咗嗰2個月時間，就唔會有咁樣嘅事做到嘅。係啊，即係希望我有朝一日真係可以唔知點樣地令到有啲人可以見到佢哋咯。